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而家已經係夜晚10點幾啦。阿小三傻呢就已經瞓到鋸鋸聲啦喎。佢今日呢就選擇喺自己個皇宮度瞓。佢個皇宮呢其實係一個帳幕嚟嘅。咁佢返學呢，返嚟就會好乖嘅，因為啲 energy 消耗晒啦嘛。始終呢，喺學校佢又瞓得冇咁好啦，因為喺個草地度啫嘛，有好多同學仔佢又要社交咧。咁如果而家佢喺屋企嘅，佢鍾意點瞓又得，瞓喺呢度又得，瞓梳化又得，瞓喺地下都得。咁佢就好舒服咯，又冇人嘈佢咧。咁聽日我就喺屋企，咁佢三床都會喺屋企嘅。咁啊，聽日又係大瞓到大覺瞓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已經10點幾11點啦。各位早唞，三床聽日會再見大家，拜拜。Good night，Good night。